阿強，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唔講啦，眼瞓啊。原生家庭同另一半其實係咪兩個對立嘅位置嚟㗎？如果出現資源分配嘅矛盾，應該點樣做先最好啊？阿強變得好慳儉，唔揸車返工，改為坐地鐵，早餐唔再出街食，響屋企食即食麵，我覺得好奇怪。我同阿強每晚都會同 QQ 落街散步，我哋會一路行一路傾偈，感覺好輕鬆。有咗 QQ，我哋嘅關係都好似拉近返好多咁。QQ 去完街街開唔開心啊？阿強啊，呢排你做咩？又唔揸車返工，又唔出街食早餐啊？係啊，想慳啲啊嘛。點解嘅？你唔夠錢使咩？係啊，自從結咗婚之後，我經濟上好大壓力，每個月都緊張，有時份糧根本唔夠用。其實之前成日發你脾氣，有部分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係同你結婚先搞成咁，但係之後諗清楚，我知我咁諗對你好唔公平。What？我個腦勁多問號。結婚之前你唔知自己經濟狀況嘅咩？你有冇同我講過？點解又係我嘅問題呢？我哋住屯門，租嘅支出唔算高，屋企支出我估計應該最多佔阿強份糧嘅1/3。我又經濟獨立，從來都唔會叫阿強買嘢俾我，點解會咁緊呢？其實我哋都唔算大使啊，點解會咁㗎？我每個月交媽咪佢哋嘅租、水電、煤上網，再俾1萬蚊家用佢哋嘅租係我哋呢度嘅2倍，再加埋佢哋嗰邊嘅雜費，全部加埋都佔咗我份糧超過70%㗎啦。但係老爺同強妹都有做嘢㗎，點解成頭家係你一個人負擔晒嘅？我畢業冇幾耐，有一晚返到屋企，阿強，你老豆俾人炒咗，以後頭家就靠你擔起噶啦。咩料啊？粵語長片咩？但係失業唔係暫時性嘅咩？我見老爺一直都有做嘢㗎。係啊，之後老豆揾到嘢做，但阿媽話唔想靠老豆喎。唔係啊嘛？呢啲乜嘢邏輯啊？其實頭家個個都有份啊，老爺同強妹可以完全唔理都得嘅咩？老豆同阿妹都有俾家用阿媽㗎，阿妹揾唔多，佢啱啱畢業出嚟就俾人呃咗20幾萬，佢仲要還錢，最多我辛苦啲，唔緊要㗎。你細妹而家都成30歲人，畢業嗰時俾人呃，而家點會未還清啊？擺明恰你啊！都係嘅，唔緊要啦，我哋慳啲咯。不過其實係咪需要有2部車啊？如果唔需要，不如買咗1部啊。你唔好理咁多啦，嗰部車係買俾老豆放假用嚟車阿媽周圍去㗎。屋企我都有份，不如啲開支我 share 返啦。唔使啦，我搞得掂。我唔想你咁辛苦，一個人撐啊。唔使啊，唔使啊，唔講啦，眼瞓啊。見阿強唔耐煩，我都唔敢再出聲。我唔想我哋關係啱啱好返少少，又嗌大交。我開始有少少明白點解阿強成日都咁大脾氣，可能係因為佢長期處於擔起成頭家嘅精神壓力下，仲有咁多年唔公平嘅對待。就算佢把口話唔緊要，我相信佢潛意識嘅陰暗面都會令佢有情緒失控嘅時候。只係佢好唔公平咁，將嗰種情緒投射喺我身上，而唔係正視壓力嘅源頭。我叫阿娟係一個平凡嘅港女，一直都努力做一個理想嘅人妻。所有事都選擇忍讓，10年過去，我嘅情緒已經去到臨界點。我想用呢個頻道去正視一直抑壓嘅情緒同陰暗面，希望透過講故事，可以慢慢放低過去，揾返完整嘅自己。多謝你陪我踏上呢段釋放情緒嘅旅程。如果你都係一個習慣壓抑自己嘅人妻，希望你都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抒發情緒嘅方法。